YouTube 大家，我係 Anna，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再介紹翻呢嚿冰咗嘅 squash 咧。咧其實咧我已經係冰咗成2日咁耐㗎啦，咁咧就俾大家練。真係好 squash 啊！頭先好險啊！好硬啊！佢勁硬咯，好似啲冰咁硬咯，真係其實我都勁中意咯，勁硬啊，即係勁 soft 同勁 squishy 同埋勁黑啊！我要數呢隻都幾好，但我覺得最好都係呢隻。其他啲粗重嘢，我自己嚟啦。因為冇意思，睇緊電視。正，好硬啊！咁我下次咧就會拍翻一啲小報告嘅，唔係即係拍翻一啲拍唔同聽電話嗰啲嘅。咁就係咁啦，有冇想過再喺下邊留言啦？中意條片撳個 like 啦，唔中意條片撳個 dislike 啦。記住訂閱我 Michael 同周生生，拜拜。